鏡頭前面，第一次，講邊？唔好劈我下面，明知我下面核突。你錄緊㗎啦？係啊。你錄緊嚟過，錄緊咩？係喎，錄緊喎。嚟個 action 啊！呢邊啊，係啦。喂，網上面嘅朋友大家好。咁咧呢個咧就會係將會係我今年生日咧最後嘅一個傑作啦。咁係咩嚟嘅咧？咁大家可以睇下呢個位，呢個就係小弟整嘅一個蛋糕。咁一個盤土嘅蛋糕係慶祝我25歲嘅大壽嘅。咁又大家有所不知啦，咁以為我真係整蛋糕好叻啦，梗係唔係啦。咁我梗係幕後有個功臣啦，就係揸機嘅我娘親啦。係啦，咁佢唔上鏡啦，費事。咁我哋可以上翻嚟，我俾翻我上鏡啦。咁啦，而家我做到呢個 moment 咧，就大盤圖已經整好㗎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大盤圖啦。啱啱我就寫咗幾粒字啦，可以 pen 下呢幾粒字啊。咁就係雖然係寫得核突咗啲，咁但係咧都係一個生日嘅一個咩嚟嘅啊。咁咧，咁你可以見下，再 pen 下側邊嗰幾粒啦。到最後咧，我會整埋呢幾粒嘅細盤圖咧，我就會完成我呢個盤圖生日蛋糕嘅工序㗎啦。咁而家我到最後一個步驟咧，就係要整我呢幾粒嘅細盤圖啦嚇。咁大家我唔教大家大盤圖點整咯，我教大家點樣整細盤圖啊。好，聽過嚟呢邊，呢個咧就係我啱啱整完嘅一啲盤土皮啦。咁咧我而家將呢啲盤土皮咧就整咗一粒嘢啦嚇，我就整過啦。咁我搣一粒嘢出嚟，跟住咧我就會攪佢，咁啊轉啦咁樣攪。嗱，大家睇我隻手，好熟手技工係咪？係啦，都係唔成形嘅，咁我要撳一撳佢先，係啦，再攪。係啦，唔知道以為我真係，仲未成形添，唔知道真係以為我真係大師級啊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再攪，嗱已經一粒嘢出咗嚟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再喺度搣一粒啦，我哋做啲綠色嘅，係啦，我嚟做葉啦嚇。咁之後咧，我會將呢塊葉咧就擺上嚟，然之後咧再用個牙籤咧咁樣界一界，然後咧就會咁樣就會成為我呢個盤土仔㗎啦，係咪？係咪好標緻咧？好靚咧！咁我再加少少呢啲咁嘅嘢啦。咁然之後咧就會變成一粒盤土仔啦。係啦，咁樣再接，咁就成功㗎啦，係咪好靚咧？係啦，咁然之後咧就擺喺呢度裝飾啦。咁我咧一共咧就會整4粒咁樣8粒呢個盤土仔，我嚟慶祝我呢個8月嘅生辰嘅。咁而家整埋最後一粒啦嚇，咁如果要整得快，其實都可以好快㗎。跟住加粒咁嘅葉啦嚇，咁樣擺上嚟，然之後咧就再用個牙籤咁樣撩，咁就成為一個盤土仔咁樣，係咪？幾靚係咪 ？Delicious 啊！咁咧，我而家整完啲8粒啦，差唔多我大功告成㗎啦。咁啊，祝我同埋呢個世界所有呢一日生日嘅人咧，都生日快樂啦！好，聽埋去25歲生日大壽，盤土蛋糕完成。